即係為你落一個人降頭啊，個報應你自己係會受翻個報應㗎。所以點解啲降頭師收你咁貴咧？佢落得首先佢自己有一部分嘅錢啊，佢收咗你嘅錢啊，佢要自己去做善事積福先嘅。所以如果嗱，我喺東南亞咁多年嚟，我真係識到一個降頭師咧。呢個降頭師我話俾你聽啊，阿陽光，我都唔敢去見佢嘅，因為佢真係好 short 㗎，short 到離晒譜嘅。我自己都驚佢，因為佢個降頭術真係厲害到飛起嘅。即係而家呢個鬼王啊，馬來西亞鬼王嘅師傅啊，叫做練呢，阿贊練呢。哇！呢個人嗰個降頭術真係去到連和尚啊高僧都未必可以破到佢法。咁犀利啊！係啊，所以我哋唔敢去惹佢嘅呢個師傅。同埋咧就係，若果我哋普通嗰啲善信，我哋會發覺有啲乜嘢嘅情形先發覺，咦？我哋會唔會係就係中咗降頭師去揾你咯？又點樣先至去知道係中咗降頭先揾你咧嚇？有啲人咧，呢一 part 其實佢自己覺得就好抽象嘅。有啲人其實就自己唔係中咗降，佢就以為俾人落咗降頭，就走嚟揾我，亦有。但係有啲人咧真係中咗降頭咧，佢會覺得係點咧？周身痛，好明顯就係真係會周身痛。尤其是半夜夜晚黑嗰陣時咧，成身俾針吉啊，吉到你痛到咧，即係嗰啲差唔多佢哋叫針降咯。同埋係會醒咗見到有隻鬼喺度，咁嗰隻鬼咧就係黑影嚟嘅，一個黑影好大好大嘅黑影喺埲牆度，其實嚟搞緊你個降頭就係用降頭鬼啊嘛，嚟到去都係行緊鬼仔嘅嘢或者大鬼嘅嘢去搞人嘅。咁呢啲就好明顯，你如果中呢一種降嘅人咧，即係唔係講情降先啊，情降就冇乜嘢痛噶，你唔會痛苦噶。